想馬年財運好嘅朋友就要留心一啲嘅方位咯。嗱，每年都有啲旺財嘅位置嘅。如果你話喺馬年要旺一旺偏財嘅話，就要留心正北呢個位置，因為我哋有6白呢個飛星喺度喎。呢個係代表住偏財嘅星，咁我哋可以放貔貅啦，又或者一啲象徵住財運嘅飾物擺放喺正北都係可以噶。除咗偏財之外，我哋都要留心正財嘅位置。喺呢個年份入邊，要正財好，8白呢個財星要催旺，同埋最當旺嘅九紫喜慶星，我哋都不妨催旺一下個噃。咁正東嘅位置可以多放紅色嘅嘢，過年嘅期間揮春放喺呢度就最理想啦。而東南呢個位置呢，九紫係而家最當旺嘅星嚟嘅，咁可以放一啲代表住果實嘅嘢啦。過年期間放一啲大金啊、大吉啊，咁除咗代表各樣嘅喜事，例如升遷啦，又或者財運方面嘅嘢，亦都係可以令我哋財運順遂啲㗎。